我讀《妙法蓮華經》第7卷，係啦。今日咧讀第7卷嘅時候咧，好醒神啊，係啊。咁而有啲咧，因為我之前咧即係讀嘅時候咧冇懷疑嘅地方，今日都睇到，我覺得好感動，所以我想分享咯。咁其實咧喺第7卷嗰度咧有一卷咧係講普賢菩薩嘅，叫做《普賢菩薩勸法品》，係啦。咁普賢菩薩勸法品係講咩咧？佢就話啦，其實咧普賢菩薩咧嗰個名聞咁，即係咁出名，因為本身咧普賢菩薩咧佢有好多嘅自在神通力，係啦。咁有一日啦，咁普賢菩薩咧就同埋好多嘅菩薩啦，無量無邊嘅菩薩，係啦，就喺東方嗰邊嚟，就去咧耆闍崛山，係啦。咁但係咧普賢菩薩同好多菩薩咧經過嘅地方咧都會震動嘅，係啦，同埋咧都會出現咧好多嘅伎樂，即係好多嘅音樂，係啦。咁普賢菩薩咧就因為佢有好多力量，咁好多人啦，好多大眾咧會圍繞住普賢菩薩。咁普賢菩薩咧嚟到耆闍崛山入邊咧，就去禮敬釋迦牟尼佛。咁而耆闍崛山係咩嘅地方嚟咧？我上網揾到啦，耆闍崛山咧就係咧靈鷲山，係啦，鷲就係鷲來嘅鷲，下低做隻鳥嗰個鷲，我唔知係咪咁讀。咁而靈鷲山喺邊咧？就係古印度一個地方嚟嘅，原來係啦。咁呢個地方咧，據講咧就係佛教咧一個好重要嘅景地嚟嘅。點解咧？因為靈鷲山咧係釋迦牟尼佛咧當年居住嘅地方，同埋佢長期講經説法嘅地方嚟嘅。哇，係啦。咁據講咧，山頂上邊咧入邊有個禪窟，係啦，禪就係禪修嘅禪，同埋咧有個説法台，即係咧其實咧《妙法蓮華經》好多宣講嘅地方都喺呢個靈鷲山嘅。係啊，咁點解係個靈鷲山咧？因為靈鷲山咧嗰個鷲字就係鷲鳥個鷲鳥咁解，即係話咧呢個山頂咧個形狀好似鷲鳥咁，係啦，同埋咧好多鷲鳥會喺呢個地方棲息，即係好多生活，所以呢個叫靈鷲山咯，係啦，我喺網上揾翻嚟，所以呢個地方咧就係一個好印度呢個地方咧就係一個好出名嘅地方咧，就係因為釋迦牟尼佛曾經住過呢度，同埋咧講經説法嘅地方嚟嘅，係啦，咁係啦，跟住普賢菩薩嚟靈鷲山做咩咧？係就同咗好多菩薩咁樣嚟到啦，就同咗菩薩嚟到之後咧就話好禮敬釋迦牟尼佛啦，敬禮，同埋咧就繞佛7次，係啦，跟住咧佢就同佛講啦，佛啊，我係咧寶威德上皇佛國嗰度咧，聽到咧話咧呢個地方咧係講妙法蓮華經㗎，咁所以咧我今日咧同好多菩薩都嚟到呢度啊，係啦，咁我就想問佛啦，咁如果係佛滅度之後咧，邊個能夠得到？點樣先可以能夠得到妙法蓮華經啊？咁佛就答普賢菩薩啦，佢話咧如果有四種，即係有4種嘅特徵啦，就可以得到妙法蓮華經噶啦。第一種就係為諸佛護念，諸佛護念你就會得到呢本妙法蓮華經。第二種就係直中得本，即係咧你本身咧已經好多善根，即係做咗好多福德善根。第三入正定聚，第四就係你有一個叫救護一切眾生嘅心，就可以得到呢個妙法蓮華經。係啦，唔係就係可以喺係啦，跟住咧佢就話咧普賢菩薩就話咯，好感動，佢就話啦咁我咧就一定要護持讀妙法蓮華經嗰個人啊，係啦，咁佢跟住咧就講咗個咒啦，係啦，咁就話佢要點樣去護持妙法蓮華經嗰個人咯。